對於我諗相信用呢個泥坑嘅去到埋放淤泥嘅方法咧，其實都係一個無奈中入邊最適當嘅選擇嚟嘅，因為始終嘅地方面積唔係好多，亦都我哋冇個遠洋去到拋棄嘅功能啦，我哋自己公海範圍有限。咁我想了解咧，其實頭先我想追問翻咧，點解嗰個泥坑？咁你用啲咩密封技術確保做好啲，令到啲淤泥唔會去到咁多，去到散發到出嚟呢？用啲咩物料去到固化，去到密封好佢呢？因為對於嗰個生態啊、環境啊，可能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啦。頭先聽到，咁啊，你點樣去用啲咩技術，有咩最新技術去做好佢，而令到對於自然嘅環境或者淤泥嘅泄出嘅機會會減低呢？唔該晒。喺繼續睇落去之前，阿銘想請未讚好呢個專業嘅朋友仔去撳翻個讚好掣。而睇緊 YouTube 嘅你，亦希望你可以撳個訂閱掣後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咁有最新嘅政策同社會資訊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啦。多謝姚議員。如果我哋唔做一啲環境嘅緩解措施咧，個影響可以好大。但係我哋做咗，咁所以令到個環境即係影響會即係我相信係可以講好細。因為我哋沙洲以東嗰期我哋就運作咗20年、30幾年，其實一路以嚟即係附近漁民都冇投訴，亦都睇唔到話水質會變壞。咁呢張圖某一程度上見到個運作，但係咧裏邊可能我唔知係咪即係個篇幅問題睇唔到。其實我哋喺成個烏泥坑附近咧，我哋好屏障嘅，你可以幻想一個網狀嘅嘢。去令到嗰啲淤泥咧唔會飛出嚟，咁變咗坦白講，你裏邊即係點整都好咧，係局限咗喺呢一個幾廿公頃嘅範圍裏邊，唔會周圍擴散。咁所以呢個喺經驗話俾我哋聽咧，係好有效去防止令到附近嘅水質變化有變壞嘅情況。